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2個禮拜前我去咗倫敦動漫節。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個 channel 咧，都知道我2個女咧好迷呢啲動漫嘅。由於呢條片係阿媽的視覺，所以咧冇乜點樣影嗰啲性感 cosplayer 噶吓。一如以往啦，喺度不停行又不停行咧，終於入咗去啦。入咗去之後咧，都仍然係不停行，有啲亂嘅。其實呢度淨係知道要繼續行咯，但係其實去邊度咧係永遠都睇唔到嘅。呢度有啲似機場出境嘅感覺，不過好彩咧，周圍嘅人咧都係 cosplay 緊，咁個情景咧有啲似睇緊 Man in Black 嗰啲外星人到達地球嗰個畫面，咁啊幾得意嘅。行到呢度咧，作為老母嘅我咧，已經覺得 OMG 啊，真係好鬼死攰啊！咁啊，終於咧就入咗去啦。ComicsCon 咧永遠都係分兩邊嘅。一邊咧就係俾一啲大型嘅公司，例如 Bandai 啊、世嘉啊等等；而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啲鋪頭仔啦、勞作同埋咧一啲fans made 嘅商品嘅。一入到去歡迎我哋咧，就係有啲表演嘅朋友啊，呢個咧喺度彈緊吉他。我諗我哋行錯咗個門口啊，所以一入去咧就係食嘢嘅地方。今年好多日本嘢啦，特別咧係韓國炸雞啊，到處都係啊。倫敦 ComicsCon 咧通常都係比較着重喺西方嘅動漫多啲嘅，例如 Marvel 啊、星球大戰等等啊。而每一年星球大戰訓練學員都會擺檔喎，咁咧可以即場報名啦，然後咧就可以訓練成為一個絕地武士噶啦。佢會教你一啲秘訣同埋劍法，咁啊學完之後咧仲有證書啊，正式成為絕地武士啊。不過有冇事咧，我就真係唔知啦吓。今年咧有2個 workshop 啊，一個咧就係教你寫毛筆同埋咧摺紙啊，咁啊2個都係免費，你坐低咧就可以自己做噶啦。跟住咧就開始同2個女不停睇佢哋中意嘅嘢啦。英國動漫節咧喺好多地方都會定期舉行嘅，咁啊倫敦啊、伯明翰啊都有嘅。通常咧一次過擺3日嘅，星期5、6日，咁啊星期5咧就會平少少嘅嗰個入場費。我哋咧就今次揀星期6去，因為以往咧試過星期日去咧啲嘢咧就會賣晒噶啦。門票咧喺英國買咧就一定要實體票，咁佢就會寄嗰張票咧嚟你屋企嘅，咁啊加埋手續費咧就圍返39磅半一張。如果我冇記錯咧，好似11歲以下就小童飛，然後2歲以下咧就唔使錢嘅。呢排 Pokemon 卡好興啊，咁啊見到幾間咧淨係買 Pokemon 卡嘅鋪頭。Pokemon 卡咧真係一個唔錯嘅投資啊！我啲女細個嘅時候咧好迷 Pokemon，因為嗰陣時有 Pokemon Go 啊，所以都買落唔少嗰啲遊戲盒啦，同埋嗰啲抽嗰啲盲卡啊，即係一包10張幾磅銀一包嗰啲咧，咁啊買咗好多啊，咁冇開到，咁啊早幾個月前咧我清咗佢咧。每樣咧都係，尤其是嗰啲盲卡啦嚇，一包咧如果冇開過嗰啲咧，可以以4倍嘅價錢賣翻出去咯。同埋片裏邊咧有幾盒嗰啲咧，我都係早期先至賣翻出去噶。不過我賣咧冇佢咁高嘅價錢啦，因為我想快啲走啊。而家有啲後悔啊，原來可以100幾磅喎。Costco 有時都會賣 Pokemon 呢啲遊戲盒嘅，所以永遠咧都係排長龍嘅。睇完呢啲價錢之後咧，我有心喐喐咧，想入翻貨啊！終於俾我揾到一檔師奶嘢啦，我有興趣嘅嘢啦，就係日本碗啊！呢一檔日本碗咧，每一次 ComicsCon 或者 Hyper Japan 咧，佢都會擺檔嘅。啲碗碟咧全部日本製造，咁啊〜有幾個咧係幾靚嘅，而價錢咧亦都係OK 嘅，唔係太貴。咁啊，不過都係同 TK Maxx 嗰啲款都差唔多嘅。咁啊，TK Maxx 咧有時可能再平啲添。但係好多人睇啊，我逼唔到入去啊今年。咁啊之後咧，我哋行咗去 Art Box 啦。
呢啲啊25磅嘅盲袋啊，一年我都買咗，其實有啲揾笨嘅，因為裏邊咧全部係嘢食咁樣嘅。咁我買嗰個咧係公仔嘅，都係揾笨嘅，即係買咗之後咧，我發覺係佢賣唔出嗰啲款咧係比較多嘅咯。咁所以買咗1年之後就冇再買過啦。咁而佢賣嘅公仔咧，其實都係貴嘅咯。咁所以今次咧都係得個睇字嘅啫。貼紙咧4磅半一張啊，不過就係日本嚟嘅。不過呢啲3D 嘅水晶貼紙咧又興翻喎，例如嗰啲 Bonbon Drop 咧，而家喺日本咧炒到癲晒都係。eBay 當日都開咗檔喎，咁咧就做咗一個遊戲節目咧，就係答問題，答中咗咧就有獎品嘅。Two other animals other than a llama that Emperor Cusco was turned into in the Emperor's New Groove. Give me back. Sorry. Here we go. Goat and a chicken. That is correct. He is owning the goat and a chicken. Wow. I would have accepted parrot and whale as well. After 3, we'll have some harmonies if we can. Anyone knows how to sing in the audience? 3, 2, 1. Spin the wheel! Spin the wheel! Spin the wheel! Spin again! Spin it again! Spin it again! I have no prize 喎，真係。Outstanding! Congratulations! 當日咧，亦都有大量嘅 Funko Pop 啦，咁亦都有好多嗰啲來自日本嘅動漫 figure 嘅，不過咧我就逼唔到入去拍啦。同埋有好多 YouTuber 嘅 merch 啊，好多即係呢啲咧，我真係唔識啊。但係我啲女咧一睇咧就知好係啲乜嘢嚟嘅咯。咁啊，不過真係好逼啊，尤其是呢度特別係水泄不通啊，有啲似年宵嘅感覺啊！好唔好意思啊，即係你哋睇到好多人嘅背脊，終於咧逼到出去啦！到嗰一刻咧，我嘅腳咧已經唔再屬於我噶啦，但係咧淨係行咗一邊咋，所以我哋要去另外嗰邊睇下啦。另外嗰邊咧係好閒啲嘅，因為始終係大公司擺位啊，咁多啲免費嘢嘅，例如呢個Whatnot 啊，係一個好似 eBay 咁嘅平台啦。咁咧佢俾你整唔係 LEGO 啦，即係佢唔係 official LEGO 嘅，但係好似 LEGO 嘅 mini figures 嘅公仔啊。咁你可以自己揀衫啊，揀鞋啊咁等等啦嚇。咁裏邊呢個公仔咧有呢個 Whatnot 嘅標誌嘅。而會場咧亦都有棵許願樹可以俾大家許願嘅。寫咗自己個心願呢，就可以掛喺樹上面噶啦。有好多扭蛋啊，咁最平呢4磅一個，不過呢個係公價嚟噶啦。而家好多地方都有 Bandai 賣扭蛋嘅呢啲咁嘅鋪頭噶啦。同埋一啲新出嘅遊戲啦，不過呢啲我就唔係太識啦。好多人喺度試玩緊啊。今年見到有 Tamagotchi 電子寵物擺檔喎，細個嘅時候呢，我都好恨有一隻嘅。不過其實呢啲呢係幾無聊嘅，同埋幾嘥時間嘅嘢。咁當日呢，就有一個邊個比較受歡迎嘅比賽呢？咁參賽者得2個嘅，就係 Mamachi 同埋 Kuchipatchi 嘅。我就揀咗 Mamachi，即係右手邊嗰個嘅。咁其實我係中意 Mimichi 多啲嘅，即係另外仲有一隻白色嗰個。佢又冇嘅。但我唔知道呢最後邊個贏嘅。不過呢，貼咗貼紙呢，佢就送返一張呢啲咁嘅貼紙俾你嘅。咁當日好熱啊，我哋呢就買咗雪糕車嘅雪糕啦。不過好快溶啊。之後又係我好中意嘅嘢啊 Sylvanian Family 啊，森林家族啊，呢個俾我開到齋啦，我買到嘢啦，買咗幾個呢啲好得意嘅盲袋，同埋呢10磅抽獎，
咁呢，我最後呢，我哋就得到4獎啊！ See, we've just won this sleepy drink sipping. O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一盒瞓覺系列嘅公仔啊，即係啱我啦，最中意瞓覺。當日呢，亦都有縮角表演啊！好啦，呢個星期同大家講住咁多先，未訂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多謝收睇，下星期再見，拜拜。